咁新加坡接受聲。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是大夫。大夫，咁啊，新加坡咧，其實好多人都話佢好智能啊，係咪？冇錯。咁喺呢個 IMD Smart City Index 裏邊咧，新加坡咧就喺亞洲裏邊嘅第一名嘅。哇，咁樣真係幾犀利喎！因為亞洲入邊其實發達嘅城市都唔少噶嘛，譬如北京、上海啊、香港啊呢啲，其實都係啲科技好發達嘅地方啦。但係新加坡咧就喺裏邊咧突圍出嘅喎。係啦。咁究竟新加坡係咪真係一個好 smart 嘅 city 咧？咁就根據我哋差唔多住喺呢度5年嘅 experience 咧，咁咧我就可以同大家講咧，其實都係嘅。係幾 smart 嘅，我都覺得其實新加坡真係會用好多科技啊，譬如喺你生活上邊啊，會用到好多科技啊，令你嘅生活更加方便啲嘅。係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從唔同嘅角度咧，就睇下究竟新加坡咧係咪真係咁 smart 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支付嘅方法嘅。冇錯。新加坡嘅支付方法咧就越嚟越多嘅。冇錯。係啦，依家我哋暫時會用嘅可能就係 banking 嘅 QR code 啦，甚至乎 credit card、debit card 啦。咁其實基本上咧，好多嘅一啲細鋪頭都會 accept 呢啲咁樣嘅 payment method 㗎啦，已經。冇錯啊！咁除咗啱先講嘅之外，一啲可能大路啲 Apple Pay 啊、Google Pay 啊，跟住又或者係可能中國會用嘅 Alipay 啊、WeChat Pay 都會用到嘅新加坡。新加坡其實有一個非常之得意嘅自動售賣機咧，就係橙汁嚟嘅，係。冇錯。咁嗰個橙汁機咧，我第一次嚟新加坡嘅時候，我就已經覺得佢咧係非常之高科技嘅。冇錯。因為佢係即刻炸啦，首先。第二件事咧就係佢接受好多唔同嘅 payment method 嘅。係啦係啦，我記得佢嗰個機上面咧係貼咗10幾種啊，嗰個 payment method 係可以用到嘅，譬如話銀聯啊，係啊 Shopee Pay 啊，Grab Pay 啊都得㗎。係啊，咁呢啲咁樣嘅特別嘅一啲 payment method 都可以用到嘅話，我都真係覺得幾廣泛其實。冇錯。呢個 payment method 嘅話，除此之外咧就係呢個的士啦。係啦，咁的士咧，如果你坐新加坡的士嘅時候，你會發現咧，其實好多嘅一啲payment method 都係接受嘅，譬如係 PayNow 啱先提到嘅 PayNow，即係用 QR code 俾錢啊，咁已經貼咗喺嗰個的士裏邊㗎啦。又或者你俾卡咧，其實都得嘅。係啦，或者真係你唔記得帶卡啊，又唔記得帶現金，即係有部電話啊入邊如果 Apple Pay 啊，其實都俾到嘅。冇錯，係啦。咁如果喺香港嘅話，咁其實咧，雖然香港都係一個非常之 smart 嘅 city 啦，但係如果講到搭的士嘅話咧，咁其實都係有限制嘅，即係唔係所有嘅的士都接受八達通嘅。冇錯，同埋有啲的士係只有收現金嘅啫，因為佢哋的士司機可能想避稅下。係啊，咁從呢個 payment method 嘅角度睇咧，其實你會見到新加坡咧真係幾 smart。第二個我想講下嘅係呢個新加坡嘅機場。咁新加坡機場其實大家都知其實係好出名啦，世界第一㗎嘛。就算一個普通人去嘅機場都唔會覺得悶嘅。冇錯。科技方面啊，咁點樣幫新加坡機場成為一個更加好嘅機場咧？我覺得係呢個出入境嗰個清關程序，真係非常之快嘅。嗰個好似係一個自行通道嚟嘅，譬如話就係將你嘅 passport 擺上 scan 啊，就可以完成呢個清關程序，就唔使話特登去到人，即係有人櫃台上面先搞咧咁耐咯，即係大家可以排隊咁樣。冇錯啊！咁如果大家有去過機場都知道，其實新加坡嗰個清關程序係非常之快嘅，啲系統咧都係非常之快嘅。只要你有 passport 嘅話咧，你分翻你係 PR 啊、citizen 啊、pass holder 啊定係外國人咧，然後就去翻嗰條隊啊，放你個 passport 嗰度，然之後影幅相咧，咁你就可以過境。冇錯，咁出境都一樣啊，其實都係非常之快。我覺得最 impress 其實係佢 check in 嘅個速度真係好快。因為新加坡機場係有好多嗰啲 self check in 嘅機器啦，係咪先 passport 同埋行李啊，你想 check in 嘅話，其實基本上10分鐘搞掂。我以為香港有呢啲嘢咧，但係香港咧真係非常之少呢樣嘢。係啦，咁我每次翻到香港咧，幾乎都係用人手排隊咧，先可以過到境嘅。我記得香港其實都有類似嘅機器嘅，不過係冇咁方便啊。因為我記得我好耐之前用過一次咧，跟住我 print 咗呢個 boarding pass 出嚟啊，佢係 scan 唔到啊，搞到我直接去翻呢個櫃台度整翻一張比較正常啲嘅 boarding pass 先得嘅。好啦，咁嚟到第三個咧就係新加坡咧好多嘅嘢咧都可以用 app 嚟解決嘅。特別係 COVID 之後啦，咁以前好多啲程序可能你要去翻政府機構度搞嘅，咁依家就唔使㗎啦。其實好多程序咧都可以網上搞嘅，譬如申請 PR 啦，其實呢個一早都可以啦，係咪先？咁你就慳翻攞籌嘅時間啦。冇錯，係咪？我覺得最特別嘅一樣嘢咧就係新加坡政府咧係會用 app 咧去做好多嘅嘢，譬如佢個 app 咧就叫 SingPass 啊。咁呢個 SingPass 咧其實嗰個用途就十分之廣泛。冇錯。係啦，譬如你可以用 SingPass 嚟申請一啲戶口啦、銀行戶口啊，甚至乎係電話卡咧，你都可以用 SingPass 嚟申請嘅。冇錯，我記得以前我開過一個可能 broker 嘅一個 account 啦。其實我係唔使交任何文件啊，你只要連咗 SingPass 咧，佢做咗認證就可以㗎啦，係非常之快嘅，咁10分鐘。依家基本上係你直接撳一個掣，只要你 Face ID 啊或者係嗰個 fingerprint 咧係符合嘅話，咁你就可以用到 SingPass 去解決所有嘅煩惱啦。係啦，咁 SingPass 裏邊有好多嘢
可以俾你揀啦，譬如係 IRAS 啦，即係交稅㗎啦，又或者係 CPF 啦，甚至乎係 ICA 咧，你都可以睇到。重要嘅功能咧就係可以用 app 作為你嘅 ID 卡嘅。冇錯，其實一打開SingPass就係你嘅 ID，不過係一個電子版 ID。係啦，咁呢個電子版 ID 咧，其實新加坡政府已經講過係承認嘅。咁以後咧就大少嗰張卡啦，可以。係啊，冇錯，連卡都唔使拿出街。係啦，咁呢樣嘢咧都真係比較特別嘅，因為香港你基本上係我冇試過可以用 app 咧去 show 喺我嘅身份證喺 app 裏邊嘅。冇錯。咁另外除咗政府嗰啲機構之外啦，咁其實喺一啲普通生活上面都見到其實好多地方咧都係用緊 app 嚟優化佢哋嘅服務嘅，譬如話一啲餐廳啊，餐廳其實而家好多都係用 QR code 點餐啦。見到其實呢個真係好方便，因為一嚟你唔使叫人過嚟咁麻煩啊嘛，二嚟就係你可以咪慢慢揀啊，人哋都唔會煩住你係咪先？即係唔似香港咁啊，你如果點得慢就會鬧你㗎嘛係咪先？咁如果用 QR code 點餐就好方便啦。咁同埋最好嘅係你可以用埋入邊嘅 payment 啦，連現金咁攞出嚟。同埋咧就比較少出錯啊，因為你自己揀㗎嘛。冇錯。咁如果揀嘅話，揀錯嘅話都係你自己嘅問題，就唔會係嗰個侍應嘅問題。另一方面，餐廳都可以因為咁樣而提高佢哋效率啦，因為可能就會將佢哋人手擺翻喺一啲更加重要嘅一啲事情上。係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你接受新科技嘅程度啊。咁新加坡接受新科技嘅程度係非常之高嘅。咁喺邊度可以體現到咧？譬如係你見到佢可以接受 crypto 啦，咁 crypto 咧係非常之新嘅科技啦，係咪？咁佢都唔會話好抗拒用 crypto 啊，又或者最近出現嘅 ChatGPT 咧，咁新加坡政府咧都係唔抗拒，佢係諗一啲方法咧去好好咁利用 ChatGPT 啊，即係盡量咧就諗一個比較 security 嘅方法，令到政府嘅效率就快啲咯。其實都見到新加坡其實係好想成為一個可能科技嘅 hub 嘅，因為我之前都講過，新加坡好多科技公司都喺度啦。我覺得新加坡可能都會想藉此轉型啦，或者係將自己產業更加多元化嘅。咁其實科技行業係一個好賺錢嘅行業啦。咁大家都聽過應該可能頭世界幾大公司都係科技公司啦，係咪先？大家都明白嘅。咁亦都睇得出其實新加坡係好想發展呢個科技行業嘅，因為其實即係科技嘅都真係好賺錢㗎嘛，係咪先？同埋科技嘅人才都係好重要。咁如果有科技人才，比較大機會咧有啲新嘅科技推出啦，咁都令新加坡嘅一啲就業機會都會增加。冇錯啦。好啦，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咧覺得新加坡算唔算係一個好 smart 嘅 city 咧？係啦，咁如果你去過其他地方又覺得其他地方係比較 smart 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嘅。咁我哋想知係咩地方嘅。最後中意呢片嘅朋友咧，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